波喺腳，你都知道自己做緊乜嘢先至好波㗎。呢個道理太深啦。咁啊係，我真係好撚深啊！真係好撚深啊！好高境界㗎啦，踢到呢個真係好高境界啊！你冇波喺腳，你知道自己做緊啲乜嘢，你先至知道你究竟踢波踢緊啲乜。唔係呢個真係好高境界啊！唔係講笑啊！佛偈嚟嘅差唔多。但係你睇下頭先點我踢2個字，我都有幾次掂波，點樣褪一個位，我咪同阿龍嗌咯。你埋我就唔埋，你唔埋我埋，就係咁簡單。我一樣移到過攞到波㗎，係控得唔靚啊，但係控得唔靚唔係問題啊嘛。我要求嘅唔係呢樣嘢啊嘛，大家技術係有層次係有分嘢嘅，但係你係點樣走埋嗰個位攞波俾波，就係咁簡單啫嘛。仲有習慣你睇下我先，俾波我嗌㗎真係，阿 Ken 我係俾阿 Ken 㗎，我直頭嗌㗎，我話俾你聽，唔係符碌㗎呢啲波真係。我埋嗰下我根本就冇諗過要攞個波，一腳就側埋去，我係話俾你聽，我係俾邊個。人哋知邊個係阿 Ken 咩對手，人哋唔知㗎嘛，隊友知嘅啫喎，冇問題㗎。追都係跟早啊，追兩球90球，好細。整體機動力強啊！我哋整體機動力大，再點乜有啲慳啦。好啲係仔，好啲啊！哇！睇到。右腳啊！呢個係左右腳問題啊！你控翻入中間，係控呢邊。冇啊，一定係控呢邊有右腳嘅。穩陣啲就嘥咗佢。再放，走啦細風。係阿龍。轉阿 Ken 啦。出聲我時阿龍唔知咯，你阿 Ken 嘅話你唔出聲，咁佢見嗰邊都有得比啦，佢點會處理？但係其實如果你真係要講嘅阿 Ken 嘅話係好喎。硬闖啊佢話。最遠。仔射。個左腳冇啊，俾到阿 J 嘅應該，如果俾就扯過去，攞啦，好啊，咁樣攞。阿 J 手有啦，跟住教我慢慢咪回翻啦，你劈一段嘅啫嘛。重腳。